各位精神，200零萬而家可以做啲咩呢？啊，原來可以買個電梯樓嘅喎。首先，而家係佢嘅廳啦，廳係試正嘅。咁啊，露台有風入。睇埋佢個廁所都好闊落嘅。呢度係其中一間房都好好擺位嘅。而家睇埋個廚房2個人喺度煮飯都好夠用㗎。最後睇埋個主人房，已經有入場家具㗎啦。咁有需要約睇隨時 call我。